廣播接引左鄰右你知，打卡需謹慎，野遊有風險。編劇子清，劇中人物蘿蔔妹由婷婷演繹 ，Jackie 仔由鐘仔演繹，國產全由施恩演繹，保安強由韋照演繹。點啊，蘿蔔妹？今朝飲杯咩咖啡好啊？我想飲拿鐵啊，唔該你吓。好，我即刻同你做啊。阿 Jackie 仔嘛？係，Jackie 仔啊，Jackie 仔。唉，蘿蔔妹全哥早晨啊！你撳咗去邊啊？係咯，你阿媽打鑼咁揾你啊！我見心情唔好嘛，出去唞下氣咁咯吓。唉，估唔到你咁大個仔都仲同阿媽鬥氣啊！乜你哋都知道晒吓？你阿媽好緊張佢攞你掹樂啊，有冇見到你啊？話唔俾你向學去留營，你唔去心走出去喎。打你電話又話唔響。你講起啊，真係擺火啊！我覺得我阿媽擔心你多餘啊嘛，我咁大個人啦，同啲同學去野外露營，幾咁閒啊！咁又係，同啲同學仔一齊玩嘅日子咧，簡直就係青春最好嘅回憶。嗱，全哥你講就啱啦，係咪啊？嗱，你哋睇下，佢哋準備去嘅呢個地方咧，你睇下嚟，嗱，好靚嘅。呢個，嚟，嗱，有啲博主去咗翻嚟啊，哇，嗰度簡直就係地景峽谷，水清到咧，見到底嗰隻噶，仲有瀑布，話係咩？廣東版九寨溝啊！哇，咁爽！係喺邊度噶？嚟，俾你哋睇下啦！嗱，呢個博主影嘅相，啊，幾靚啊，係咪咧？又真係幾靚。等我開啊！哦，又係佢啲望向夜景點啊！吓，野景點嚟噶？呢啲咁嘅景點，信唔過噶。哎呀，野景點先至好啊！唔會大路又小眾，唔使同人逼，體驗感仲好好添。不過講咩都冇用啦，我啲朋友今朝一早就出咗發啦，佢哋好可能好快到目的地添啊！Jackie 仔，唉 Jackie 仔，唉 Jackie 仔你喺度？保安強，阿全啊，蘿蔔妹，咩事啊？保安強，你阿媽揾你啊，佢嚟問我秦更有冇見到你喎，佢係擔心你同啲同學仔去咗嗰啲野景點嗰度玩啊！唉，我阿媽份人啊最中意虛張聲勢噶啦。就算吓，我真係同我啲同學去野景點嗰度玩，都唔使咁緊張噶嘛。Jackie 仔啊，說話就唔係好講啦。你哋唔哋舊年啊有幾檔夜景點差得事啊？油眼浸死，油眼多愛，油眼失蹤。你阿媽擔心你唔開多意噶。啱啊！嗱，我就喺山區度長大嘅，野景點啊見得多啦，基本上啊冇路標，有好多地方冇手機信號添。你發生咩事真係叫天天不應，叫地地不聞啊！你行入去分分鐘行唔翻出嚟啊 Jackie 仔！我開新聞話由啲網紅博主為咗流量，特登去人啲未去過嘅地方拍片，將人啲未去過嘅地方呢就包裝成靚嘅景點，去誤導啲人揀粉啊！但係喂，啲相啊真係靚㗎喎，頭先就全國嚟都睇到噶啦，係咪咁講先？阿 Jackie 仔，你就唔好咁天真啦，嗰啲相可能係 P 圖 P 出嚟嘅，就算真係咁靚，都係毒蘑菇。嗱，毒蘑菇靚唔靚啊？靚啊嘛，但係食得咩？食死人噶。保安強今鋪講嘢有水平喎。係啦，佢啲夜景點就係毒蘑菇，海得唔去得噶。咩啊？咩毒蘑菇啫？我哋出發嘅同學都唔知幾開心。嗱，佢哋一路行一路影相，全程不知幾興奮啊！嗱，我俾你睇下佢哋發過嚟啲相。咪住，原來我啲同學早喺15分鐘前發咗條微信俾我。吓，寫住冇信號，好驚吓，冇信號，咩事好驚啊？Jackie 仔啊，你快啲打電話問下人哋啲同學啦。等我打電話先。您好，您撥打的電話暫時無法接通，請稍後再撥。The number you have dialed cannot be connected at this time。吓，您撥打的電話未能接通喎。嗱，我都話啦，呢啲未開發嘅地方好容易冇信號噶嘛。喂，唔好講咁多啦 ，Jackie 仔，你快啲報警啦！
啊，報警會唔會啊？唔好等啦，等多1分鐘，危險就多1分鐘啊！咁我即刻打110吓。咁冇事咪好咯吓，係咁啦吓，啊，拜拜啦，好，拜拜。驚啊！你啲同學驚啊？我啲人啊冇事，之但係行到腳仔軟咯。佢哋話行到一半發現前邊係懸崖喎，後邊嘅路又揾唔到翻嚟，手機又冇信號。好彩其中一個同學仲有1格嘅信號時發咗條微信，咁啊消防員啊搜咗幾粒鐘先揾到佢哋。哦，乜人冇事就好咯。今次呢，算你啲同學好彩，如果唔係仲發到條微信，如果唔係消防員及時趕到啊，後果真係不堪設想啊！所以呢，佢哋啲夜景點好牙煙噶，寧後啊嘛又未正式開發喎，又冇專門嘅機構去硬件管理。係啊，呢啲情況呢，隨時都會遇到迷失方向、昆蟲叮咬、突發身體不適、落石、跌傷、蛇咬、暴雨、雷擊。而且野外好難一下子有救援嘅，一旦出事，神仙都難救啊！總之咧 ，Jackie 仔，你要記住啊，玩就去啲正規嘅景區嗰度玩。新會咧有龜峰山、小鳥天堂、梁啟超故居，邊個唔靚啊？邊個唔安全啊？使乜去嗰啲夜景點嗰度搏命啫？仲有啊，唔好輕散嚟啲社交平台嘅攻略啊，亦都唔好擅自進入嚟啲未開發嘅區域，唔好挑戰高難度路線，唔好喺惡劣嘅天氣出行啊！知啦，要你哋陪我喺度擔心幾粒鐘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最擔心你嘅係你阿媽啊！係啦，所以我頭先係同佢報咗平安嘅咧。我話我冇唔聽佢話咁講啊嘛。咁就啱啦。總之咧就要記住，打卡需謹慎，野遊有風險。阿羅伯妹啊，計下呢一堆零食幾錢咧？你買咁多零食，我哋有冇份先？我係攞嚟孝敬我阿媽嘅，咁全部都係阿媽中意食嘅。好，我就打個8折俾你啦。好，多謝晒羅伯妹。廣播小品左鄰右里知，打卡需謹慎，野遊有風險。經已播放完畢，多謝你嘅收聽。